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你哋手上嗰份 file。唔知道咁多位對呢次獵魔行動，大家有冇信心呢？有。我冇。係我對你哋冇信心。寒山犯罪集團一直都係橫行無忌、藐視法紀。呢幾年我哋警方一直都冇將佢哋繩之於法。點解？因為寒山條友太過蠱惑。No。寒山每次交易佢都冇親自出馬，所以我哋冇足夠證據拘捕佢。No。係因為我哋冇腦，事前冇周詳嘅計劃去部署。That's right。咩唔同 ？You're so smart。就係因為你哋無能，所以每一次都係功虧一簣。而家機會嚟啦！喺聽日中午12點，寒山呢會有一單空前嘅大交易。根據可靠消息，佢會親自出馬。我可唔可以知道同佢交易嘅係咩人啊？係同金三角有密切關係嘅齊人同埋商徒。咁交易地點呢？青龍水上樂園。